係香港美食，真係好靚女喎！一睇就知呢條係串燒，喺香港好出名。香港人最中意食嘅早餐係兩蛋一腸，一睇呢個蛋撻就知好鬼 cheap 好鬼平啦。仲有呢一個係蟹王，係蟹中之王。香港仲有好多腸仔，我都中意食。香港仲有牛筋丸、墨魚丸、貢丸，仲有好好味嘅天婦羅，當然仲有好啲，仲有好中意食嘅雞翼，唔少人都知呢隻係青蛙雞，我都唔使點講。仲有條好好味嘅紅衫魚，得一條啫。仲有好好味嘅又好飽嘅熱狗、甜品，仲有好正嘅水果蛋糕，有珍珠蛋糕，仲有一個好靚仔嘅靚仔蛋糕，仲有人頭布甸，係咪好恐怖呢？好啦，我今日係咁多，拜拜。哇！